係4月10號啦，我哋玩到第5日啦。咁咧，我哋琴晚就住呢一間酒店咧，係希爾頓酒店，係對正個長江嘅。哇！朝頭早出嚟睇，啱啱而家咧個太陽開始即係升咗好多噶啦，但係個景色非常之靚啊！我哋望住呢個長江啦，我哋琴日玩咗差不多4個鐘頭嘅遊船啦，去喺呢個長江度周圍去睇嗰啲景色。咁而家由酒店呢度望出去呢度咧，真係好寧靜、好優美，少少清涼啦。因為琴日嚟到嘅時候都幾熱㗎，我哋因為始終嚟講咧，係嚟到重慶咧，佢係一個火爐啦，喺個山城嘅地方啊。早上6點10到啦，咁我就未去食早餐之前咧，就喺酒店行過對面馬路咧，就想行下呢一個嘅一個好靚嘅長江嘅海濱。啱啱個太陽又啱啱升起喎，咁又無意中發現原來呢度咧有十毛啊，係靈山十毛啊。因為嚟到巫山旅遊咧，我哋都要了解下原來有一個叫巫文化。咁佢係指咧巫山文化係指中國嘅長江三峽、大巫山地區，就係而家嘅重慶巫山、無溪一帶嘅地方為核心嘅，去發展咗一啲咧係上古地域一啲特色嘅文化。咁佢嘅核心咧係就叫佢做巫文化啦，靈山十巫啊呢度。咁我又無意中見唔見到啊？呢啲原來係10個巫師嚟嘅，咁每一個嘅雕塑咧都有佢個名喺度嘅喎。咁呢啲巫師咧喺出自於《山海經》嘅一個典籍裏面記載住，咁以巫咸咧係為首嘅10位當中嘅古巫師係佢係做首領嘅。咁喺呢度咧係佢咁樣形容嘅，佢話在此地升降並且咧去採集8藥，係中國嘅占星占卜原始嘅醫學嘅起源地，同埋佢哋呢啲巫師咧係即係等於一啲嘅醫生啊，即係去醫病啊咁樣。但每一個造型咧都好得意嘅，好獨特嘅咁樣。咁啊無意中原來喺呢度咁近對住酒店對面咧，咁我哋咧就好有興趣將10個巫師咧都係去打卡影相咁樣。再行前邊過咗呢10巫之後咧，即係靈山十巫之後咧，就係有一啲嘅詩人啦。因為咧，原來喺巫山呢個地方咧，好多詩人咧，出名嘅詩人咧，都係喺呢度咧係作咗好多詩詞歌賦咧，係關於呢個巫山。我都係第一次嚟巫山呢度旅遊啦。嗱，你見到個女人倒轉咗咧，喺度瞓咗。佢哋啲造型真係好特別嘅，真係做得好精緻、好細微嘅，我覺得係好靚嘅。咁啱啱朝頭早又可以睇到個日出，係真係幾舒服嘅。嚟呢度散下步，所以我特別咧係做一條片咧，係去記住我行呢個嘅海濱嘅時候咧，係見到呢個靈山十巫啊，都係個幾特別嘅體驗嚟嘅。蝴蝶眨幾次眼睛，才學會飛行。夜空灑滿了星星，但幾顆會落地。我飛行，但你墜落之際很靠近，還聽見呼吸。對不起，我卻沒抓緊你。係咪佢啲雕塑真係好得意嘅？嗰啲造型係好得意嘅。嗱，我而家嚟到呢個咧叫巫咸，特別留意佢喎，因為咧佢喺呢個十巫當中咧，佢係個首領嚟嘅。通常指咧巫咸為首，佢係傳說中咧擁有最極高嘅神力同埋地位㗎。咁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咧，我哋講靈山十巫啦。咁其實咧，靈山喺古時咧係叫靈山，其實而家我哋講嘅巫山咁樣，所以亦都叫巫山十巫。咁係中國古代神話中記載係《山海經》嘅靈山十巫噶。咁佢全部用巫字開頭嘅佢哋啲名。咁主要咧佢哋喺靈山
靈山，即係巫山，即係而家嘅重慶嘅無溪寶願山一帶。咁呢個地方咧係被認為咧係神靈升降於天地之間嘅通道嚟㗎。咁呢個靈山十巫咧，佢可以講係啲醫藥專家。咁因為靈山呢個地方，即係巫山呢個地方咧係盛產白藥。咁十巫在此咧就係採藥治病，係古代神話中一啲嘅神醫啊，啲醫者嚟㗎，即係醫生嚟㗎。咁佢哋亦都係天帝嘅使者喎，負責溝通人界同神界，咁啊具有咧係占卜啊、祈福啊咁嘅職能㗎。咁好啦，我哋跟住嚟到咧就見到好多詩人嗰啲嘅雕像喺度啦，呢個係陸游啊。蝴蝶眨几次眼睛。这不就是20多分钟了吗？这样你接着赶1个星期，你看你的流速快不快？当即刻会落地，我飞行，等你坠落之际，很靠近。嗱，呢度咧，我哋行呢個嘅海濱咧，佢係叫做濱江綠道啊。咁有好多雕塑嘅，喺前邊嗰啲咧就係用個毛字嚟做嗰啲好古怪嗰啲嘅雕塑嘅。咁呢叫雕塑一條街啊，呢個叫做就係呢度啦。蝴蝶眨几次眼睛，才学会飞行。夜空洒满了星星，当即刻会落地。我飞行，等你坠落之际，很靠近，还听见呼吸。对不起，我却没抓紧你。哦，呢個係白居易呢個較為熟悉啲嘅名字。不知道我為什麼離開你，我堅持不能說。我哋想揾李白同埋杜甫啊。係啊，我真係估咗中啊，杜甫啊呢個。呢個杜甫啊，咁瘦嘅杜甫，好凄涼啊！好凄涼嘅咩佢？係啊。你點知佢會凄涼？啊！杜甫啊，呢個名詩人啊。我為什麼離開你，我堅持不能說放任你孤寂，你的淚滴像傾盆大雨，碎了滿地，在心裡清晰。終於揾到李白啦！我哋呢個像就係李白嘅雕像啦。盤旋在你看不見的高空裡，多的是你不知道的事。佢想揾下屈原啊！我覺得呢個唔係屈原。墜落之際，你不知。佢好想揾到屈原啊！佢呢個一定係屈原，但係有個叔叔坐咗喺度喎。好啦，最後一個我哋真係揾到屈原啦！呢個雕塑咧就係屈原啦。我哋一路想揾最後嗰個。在心裡清晰，你不知道我為什麼很相信，盤旋在。由屈原呢個像開始行翻去酒店啦。多的是你不知道的事。
眨几次眼睛，才学会飞行。愛是唯一能超越時空的事物。